紹下呢個 makeup 嘅 cosmetic 同埋 skincare 嘅 corner。然後呢個十分悲哀嘅 story 就係我打碎咗呢一個shadow contour 同埋一個粉，所以我將佢撈埋一齊成為我嘅 contour 啦。就咁睇呢個畫面好唯美，好日系啦。然後我再慢慢望上去，呢啲紅色嘅果實呢，其實係蘋果嚟嘅，係咪好難相信呢？佢哋呢，其實唔係特別甜啦，但係佢係好細粒咁樣，可以當 snack 咁食。咁係半個手掌咁。當佢哋熟咗之後，就跌到一地都係。放棄掙扎啦！究竟英國有邊一日係唔落雨嘅？仲要17度咁凍。然後呢，今日就繼續做 business， 因為今日係有2堂嘅連住嘅 business， 跟住突然間有 media， 然後最後1堂就有 photography。奉上，雙手奉上我嘅功課。又落雨啦！頭先明明仲係好好嘅太陽，而家就focus， 而家就又落雨啦。英國永遠都係困喺呢個雨天季節入邊。而家等緊上堂，所以嚟個又係我嚟個 What's in my bag 咧，睇下我幾無聊，次次嚟嚟去去都係同一個 topic。你睇我個袋幾亂。首先有 standard 嘅呢個袋仔啦，跟住上次都有介紹過我個 tripod 啦。然後咧，今次就有我個銀包啦，有我嘅 headphone 啦，同埋我個飯壺啦。另外仲有叉電啦，因為全日留喺學校大概有8個鐘頭，所以一定要叉電線。跟住平時咧，我會帶筆袋同埋 iPad， 不過我又係唔記得咗，一個十分之大頭蝦的我。然後咧，我個袋就係呢個 Glossier 袋啦。咁就有呢一個牛角包 croissant 嘅 mini 啦，好得意係咪啊？然後咧，同埋仲有呢個小巴牌。咦？頭先我朋友打斷咗我講嘅嘢咧，有呢個小巴牌啦。15:51，有佢嘅偶像。我嘅 rose 嘅係。你嘅？我嘅 rose 加。你嘅？係啊，我嘅。暫時。佢對鞋超靚咯。可以咁樣鞋。佢係 zoom in 唔到嘅咯，呢個廢嘅。你睇唔睇到啊？可以㗎。乜垃圾貨嚟啊？呢個係。你知唔知呢個 POV 咧真係好奇怪咯？Okay, calm down please 。呢個就係我 photography 嘅 slides 啦。咁基本上我哋就係有一個 shoot cycle 要完成，然後我就影我身邊嘅朋友啦，或者屋企人嘅相，要寫好多嘢嘅。Oh my god！ 我終於都放學啦！而家放學永遠都係有精神。而家喺 town 嗰度食飯。咦？lock 咗個 view， 耶！所以1日係可以體驗4季。唉，英國應該咁樣食。呢個係是哪一個？係我哋係 Italian BMT，and then 同埋仲有呢個 fries， 同埋我哋個 drink，and me。This is late lunch。而家等緊巴士返屋企啦，搭17號巴士。呢個就係學校嗰個小鎮啦。佢係的確係好細嘅，然後但係所有想食嘅嘢、想買嘅嘢都喺度會揾到，咁所以都係十分之方便㗎。係咪應該話麻雀雖小五臟俱全？嘅路上見到呢隻狗仔。抵咗啊！我係好唔識點樣 control 個 camera。
work 喎。OK。跟住姐姐行，姐姐幫手拎住啲嘢。姐姐帶你飛。唔知晒邊度。佢係 caramel ice cream and 呢個我堅持係 baguette Nutella。而家翻到屋企啦，跟住就着咗呢個屋企嘅 comfy clothes， 跟住咧我就見到一堆我之前買嘅嘢，我未處理啦，咁所以我就決定都介紹下啦。然後咧，雖然呢個係非常之唔專業版，咁咧首先就有 ordinary 嘅嘢啦，咁呢個咧都係贈品嚟嘅，呢個係 cleanser 啦，然後仲有呢個係眼睫毛嘅液嘅精華，跟住同埋呢個就係淡斑嘅東西，因為佢好多嘢咧都係寫呢啲chemistry 嘅 formula 嗰啲嘢啦，咁所以我呢一個 fail 咗 science 嘅人係睇唔明嘅，咁所以就係要憑記憶知道自己需要啲咩，咁我就先至記得呢樣嘢係 for 乜嘢 purpose。然後咧，跟住就有呢個香水啦。呢個香水咧係我之前已經用完，跟住我好中意隻香味，所以我之前再買。之前係有個 auntie 送俾我噶啦。咁咧呢個香水咧就係嗰啲滾珠嘅形式咁樣，咁我覺得佢係好咗嗰種花香味，然後佢好好用，因為就咁點少少喺呢度，因為我成日噴咧會噴咗唔知去邊噶啦，咁你點喺呢度咁就 obviously 就係喺你點嘅嗰個位置，咁佢係好微嘅味，即係唔係好強烈嘅，咁就有少少係即係好似你自身嘅體香 more than 係一個營造出嚟嘅香水。我嘅形容真係好好啊，好 proud of 我自己。跟住咧就有呢個手鏈，呢個係手鏈嚟嘅。Swarovski 其實我本身好中意嘅，但係呢個我第一次買啦，所以我好開心啦。咁咧佢一開出嚟咧係咁樣噶啦。呢一個鏈墜咧，我覺得佢係好 bling bling 啦，但係其實佢係可以日常都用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可以好簡單啦，亦都可以好華麗啦，所以佢好百搭啦。Let me try this on，因為我未戴過呢個上手。OK， 我唔知點解好緊張啦而家。咁佢嘅樣就係咁樣啦，然後咧我好中意佢好多 detail 啦，即係例如咧個鏈嘅尾咧，即係都有個鑽嘅東西啦。跟住咧呢度咧都有嗰個 logo 嘅東西。然後就算通常有時戴手鏈嘅時候，佢都會反咗去背面噶嘛，但係佢背面都有個 design 嘅咯，咁就唔會好悶或者好似好 odd 咁。Really happy！